阿可凡咧，爸爸咧就係佢姓周啦，周可凡。佢爸爸咧就係由細到大都喺電視度見到嘅，叫周兆祥。佢係我細個就睇佢，佢係一個環保先鋒，我冇講錯啊嘛。係咯，佢之前即係覺得好重要嘅嘢，譬如環保啦，嗰陣時環保唔興環保㗎嘛。係啊。咁跟住有機耕種啦，而家都講我哋要食有機嘢啦，食素啦，已經變咗主流啦。呢啲嘢係主流啦。而家佢又食生啦，新心靈啦。我記得我哋屋企有好多好舊嘅新心靈雜誌嘅，即係80年代、90年代，佢已經好新心靈講水晶啊、脈輪啊嗰啲嘢。水晶都有可凡嚟㗎喎。係咯，嗰陣時香薰都未係主流嘅。冇啊，係咯，冇㗎。跟住話我記得話要踩單車，唔知去邊度啊？哦，佢嗰陣時住喺中文大學教嘅，咁所以佢咪踩單車去中文大學。由邊度踩到？我哋屋企咯，由近大美督嗰邊。係啊，大美督，即係好耐啫，9個字。9個字去呢個中文大學。好耐啫，9個字去我都踩單車嘅。係。我都知應該大約有條路，但係都係真係要上斜嘅，真係犀利嘅。